Hello，大家好，我係排骨婆婆。婆婆你好啊！大家好，點解叫婆婆呢？因為我今次整我呢個頭髮，好多人講佢似一個假髮，同埋似嗰啲街道嗰啲阿婆買餸嗰啲人。同大家介紹一個呢個翻譯卡片，呢個卡片係非常之細嘅，佢同之前唔同色嘅係呢個係變咗細到好多。佢除咗細呢，再仲咪可以掛埋呢度。仲係我哋平時佢當一個裝飾品咁樣，裝飾同時咧都係用住翻譯嘅。哇，呢個好靚仔喎！有咩？係啊，真係好靚仔啊！係咪諗起啊，變爺爺啦？係，我哋而家俾大家展示一下呢個翻譯機嘅用法。我哋首先要連埋呢個藍牙，而家俾大家試下。我廣東話唔係幾好，佢譬如而家大家好，我係排骨婆婆。睇到非常之快，同埋非常之準嘅。因為我廣東話口音其實唔係幾好嘅，我都翻譯出嚟。係，仲有英文。Hello everyone, this one is the translator card。睇到未？呢張係翻譯卡。非常快，啊，非常快準。哦！係，譬如今日我要去華強北食嘢。Today I'm going to China for food。係咪？忽略我的廣東話。佢除咗呢個功能之外咧，仲有一個功能咧，係可以，就係譬如我哋平時睇嗰啲抖音，平時睇嗰啲 YouTube， 睇嗰啲 TikTok、Facebook 嗰啲係咪？如果我哋嗰啲語言唔識聽，我哋呢個翻譯機可以做到幫大家翻譯。譬如而家咁樣，我哋而家播緊一段英文。It's not easy. Tomorrow is more difficult, but the day after tomorrow will be wonderful. Today 雙手之後，你睇一睇下，容易。聽日係咪？睇到未？更加困難，但係後日會好精彩。係啊，哇，好，咁呢個就好方便啊！因為有啲人睇嗰啲日本片啊，或者係嗰啲外國片啊，嗰啲語音唔識聽嘅話，咁呢個直接就可以轉啦。係啊，所以佢係一個好好嘅助手嚟㗎。係，仲有呢個係直接翻譯我哋手機嘅視頻，就係譬如我哋而家同一個其他國家嘅客人，我哋咁傾偈，但係佢係其他國家嘅嘛，我唔識佢講嘅係咩文，咁點整咧？我哋而家可以用我哋嘅社交軟件，就係呢個卡片咧係支持到國際所有 Apps 嘅，佢係咩 Apps 都可以都可以做到，佢唔會限制咩地區嘅 Apps 用唔到嘅。譬如而家我哋個客人發一段英文或者嗰啲語音發俾我哋唔識睇咩意思，我哋可以直接撳住佢發嘅語音，即係撳住我哋呢個按鍵。華強北邊度有好食嘅 Where is there delicious food in overseas Chinese way？ 係佢直接翻譯出嚟嘅。佢唔止係一兩個語言，佢係咩語言都識別到。譬如我哋而家播廣東話。This one is the translator card。係。呢個係翻譯者。佢翻譯得非常快同埋準，係。除係好咗方便哦。冇錯，除咗呢個語音翻譯之外咧，我哋佢仲可以幫助我哋直接打嗰啲文字出嚟。譬如咁樣，華強北最近嘅地鐵站喺邊度？ Where is the nearest subway to Huiqiangbei？ 直接打出文字，睇下。哇，好方便哦。係唔使我哋直接上同打，同埋大家唔使擔心嗰啲語言我哋唔識嘅點用咧，係咪？直接幫助到俾大家。佢有我哋講嘅話，仲有我哋翻譯之後嘅語言，係就係俾大家識別之後，喂，你呢句話係啱唔啱嘅？係，同埋可以自己選擇要發第一個語言或者第二個語言都可以嘅。我哋呢個翻譯機咧，裏邊有好多個語言嘅，基本係全球通，就係睇到從 A 到最下邊，大家睇睇呢個速度，百幾個。我百幾個國家都有。係啊，佢除咗呢幾個功能之外咧，我哋呢個可以做到同聲傳譯，就係我哋有時候咧開會啦，呢個全部可以做到直接翻譯出嚟嘅。仲有嗰啲 FaceTime， 我哋用任何 Apps， 嗰啲 WhatsApp、嗰啲 Facebook、嗰啲社交軟件，全部都可以直接俾大家係翻譯出嚟嘅。就係譬如我哋而家視頻緊，我哋呢一邊係講廣東話，嗰邊係講英文嘅。
如果我哋講廣東話，我哋手機個畫面嗰度佢顯示英文，我哋個 friend 對面如果係佢嘅講英文，我哋講嘅話直接係對面顯示係中文嘅，哇！就係我哋一邊講嘢，佢個一邊有字幕，一邊顯示。冇錯。哦，係，仲有呢啲對話啦，呢啲影相翻譯啦，呢啲場景翻譯啦，全部有。係最緊要咧，我哋呢一個而家呢個係支持到離線翻譯嘅，佢離線翻譯做到都非常之準嘅。哦，哇！呢個升級咗離線翻譯喎。係啊，冇錯，有廣東話嘅呢啲對話翻譯啦，對話呢啲同聲傳啊，同埋呢啲離線嘅呢啲全部都支持到啦。嗯，係。呢個產品咧，後邊如果要更新咩新嘅功能咧，全部都係自動 update 嘅，唔使大家手動跟 update 或者拎翻嚟揾嚟 update。係最緊要咧，我哋呢一個翻譯卡片係永久免費，就係大家唔使擔心攞翻去用個一兩年啦，後邊要繼續交費呢啲唔使。我哋而家功能係全部升級咗到俾大家。係呢個我哋嘅翻譯卡片俾到大家優惠價咧係580。咁呢個都係有參加聖誕節嘅活動係咪？冇錯冇錯，我哋呢個視頻會好快同埋送俾大家，因為我哋呢個聖誕活動800折，一直去到呢個月尾。哇！12月底係咪冇錯冇錯， ？OK，快啲過嚟揾排骨仔啊！快啲揾阿婆排骨婆婆。最新款嘅三星226 Ultra 呢個手機到貨啦，大家睇下呢個顏色，愛馬仕橙呢個嚟啦。哦，呢個顏色好靚喎。係，同埋佢升級咗我哋嘅面容識別，大家可以睇下，我哋係支持到嗰啲密碼解鎖嘅，你睇密碼解鎖，同埋咧人臉解鎖，大家睇下，我而家咩都冇整下，畫一下，哇！開咗鎖啦。係啊，之前嗰啲款式係冇呢啲功能嘅，我哋而家款式係升級咗，同埋呢個手機嗰啲流暢度都係升級咗嘅。大家可以睇我哋呢個亮度，佢係亮咗之前嘅款式嘅，係大家睇睇嗰啲亮度，同埋嗰啲流暢度，佢用得唔會窒嘅，同埋同埋佢而家亮咗好多。呢個手機咧係一個國際版嘅，裏邊有我哋大家中意用嗰啲 YouTube 用嗰啲Facebook、WhatsApp 嗰啲軟件。除咗呢個軟件之外咧，大家如果想 download 其他軟件，我哋呢個裏邊係有 Google Play 嘅。就係 Google 商店，大家可以入自己 account 咧，之後喺下載其他軟件，全部都支持到嘅。係，仲有如果大家同我哋買翻呢啲手機，我哋會俾大家裝埋嗰啲開心 Apps。我而家簡單展示一下俾大家睇下。呢個係磨砂膜嚟嘅咩？係啊，冇錯。呢個哇係會俾大家貼好嗰啲蒙貼嘅。好靚啊！嗰啲開心 Apps 咧，主要係大家中意睇嗰啲電影啦、電視、N 加 D 加足球呢啲呢啲嘢，仲有大家去睇下，簡單睇下啲展示一下呢啲呢裏邊咧有唔同國家嘅嗰啲電影電視劇集呢啲嘅，譬如大陸啦、香港啦、台灣啦、美國、日本、韓國呢啲唔同國家嘅片裏邊全部帶埋。哇！咁呢部手機帶出去旅行都非常方便喎。係啊，佢係冇國家限制嘅，就係大家帶到咩地方咧，佢連住 WiFi，全部直接做到，可以直接睇到，唔使你要買登對嘅卡啦，同埋要俾我哋自己數據咁樣嘅。係呢啲有好多嘢去睇到嘅，咩定價啦、電影、短劇、劇集、動漫呢啲基本全部睇埋。係除咗呢啲睇電影電視嘅 Apps 之外咧，我哋呢個都可以俾大家裝埋嗰啲打機嘅嗰啲軟件，同埋可以我哋之前 update 咗嗰啲可以 download 嗰啲片係手機裏邊唔使 WiFi 唔使數據都睇嗰啲 Apps。係如果大家買翻呢個手機，我哋裏邊會配埋嗰啲呢啲保護圖。呢啲蒙貼、呢啲插蘇、呢啲充電線係呢個手機嗰啲內存咧係8+256嘅，係大家如果買翻之後咧，我哋都會送大家一個512G嘅內存卡，係呢個價錢嘅話係呢個價錢。
680蚊， 680蚊，係支持到聖誕活動優惠價， 800折。冇錯。咁800折之後係幾多錢啊？ 800折嘅話係哇，594，598。 600蚊帶走呢個最新款嘅26 Ultra 外賣試塵，啊，真係呢個橙色好靚啊！係啊，係真係橙色碧梅，快啲揾我，快啲揾啊！係揾阿婆。 Apple。好，今日視頻到呢度啦。大家如果中意呢個產品嘅話，可以直接我哋鋪頭試，或者大家如果唔得閒咧，我哋直接同你寄到你嘅對屋裏邊都可以嘅。係咁，Apple 同大家拜拜啦，快啲過嚟揾我喎。